想問埋出嚟。咩事啊？喺個 mon 度見到你隻腳好基啊嘛。好，準備3、2、1，咁我哋翻嚟玩波 game 啦，我哋玩腦動量表。咁我哋睇下遊戲規則先啦。大家好啊，我係規則說明員啊。腦動量表咧係一款團隊合作遊戲，一位出題者負責抽選一個主題，而其他玩家咧就要根據主題咧去抽取啲數字牌，講出符合數字嘅強度嘅答案。1就係最輕微，10咧就好撚嚴重噶啦。咁出題者咧就要由細到大，係由細到大估中咧換個數中嘅數字嘅順序。如果隊長估錯咗啦，你就撲街啦。咁啊隊伍就要扣分，扣齊5分嘅話咧，結，遊戲就會結束噶啦。我想問下有咩懲罰啊？懲罰就大撚我啦，只要睇落就知啦。咁好啦，咁規則睇完啦。懲罰咧就今次你哋揀啦，你哋留言俾我哋，like 數最多嗰個咧，我哋就會做嗰個懲罰啦。冇揀啲做唔到嗰啲啊！你哋要留啲做到㗎嚇，同埋我哋係唔會失敗嘅應該。唔會攞跑啊！唔好犯法，唔好犯法。咁呢個遊戲咧係由最地獄歌開始先嘅，咁我哋就交俾 Stephanie Lu。哦，我已經揀到啦。好，嚟。描述一下你係點樣脱處嘅？唔使講真嘢嘅，唔使講真嘢嘅，唔使咁驚，佢好驚啊1係最浪漫，10係最崩潰。哦，嚟啦噃，你揀人先啦。何彩薇先啦。哎呀，食完個西餐之後咧，就去咗5星級酒店進行咗呢件事。哦，睇嚟呢個係佢願望。我係脱處嘅唔使講真嘢㗎，唔使講真嘢。班長脱處嘅時候，中途發現原來阿媽喺床下底。Oh my god！貼美鼓力啊，靈體嚟嘅。我脱處嘅嗰一晚係我冇乜大印象，總之就係我係一個酒吧好傷心咁飲酒，突然間有個着得好靚嘅女仔同我搭話，我覺得佢好靚就同佢上咗房，但係翻到酒店發現係男人嚟嘅。哇，嗱，有啲難啊呢個位，因為咧狗虎嚟講咧，可能都係 OK 嘅。有啲分唔清呢個係崩潰定咩咯？係啊，我都分唔清啊。我想當初咧，處咧通常一吉就即破噶啦嘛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男仔咧就好溫柔咁樣咧，就分開咗幾次咧，好似啲套餐咁樣咧去進行。OK，循序漸進咁樣，好似去到第4、5次啦，先至去發生呢件事。但係先有啲太仔細，有啲過於仔細，好似有啲好似唔使咁仔細啊。我諗應該最接近1應該係彩薇3分。3分咋？咁到挑選到我啦，係啊，到我啦，到你啦。死啦！我你幾多分啊好似有啲咩添？我6分。哦，你6分，你6分都係4、5次6分，你好好浪漫崩潰喎！有幾浪漫啊？好溫柔啊！你講到你4、5次冇嘢係咯。 4、5次先破到啊，大佬！我 get 唔到啊呢個，算啦唔緊要，唔好討論落去啦。咁就 Edwin 啦。好，我係7嘅。都算係，好似有喎。你最好係好崩潰啊你最好崩潰啲啊！ 3、2、1，我係8分啊！留一線，我驚有人係9啊，所以我唔敢講得太過分。但係你嗰個我以為係10喎。係咩好崩潰咩？唔錯，暫時安全啊！好啦，準備好啦喎！火災了，你的鄰居正要從3樓嘅窗口跳窗逃生，你會用乜嘢去接住佢咧？一係咩啊？ 1係熱心助人熱心助人。 ，10係蓄意謀殺。咁咧，我嗰日咧就見到樓上面咧就着火啦，咁我好急喎，咁我就係見到街邊有啲咩，咁我就攞過嚟噶啦。咁我見到街邊咧有一個水果攤檔，係有架車嘅，而車上面咧係充滿咗榴蓮嘅，我就即刻駛過去接住呢個鄰居啦。嗰日咧，我見到個男人啦，準備喺上面跳落嚟啦，即係火災好危急個關頭就嚟跳啦，好多人好多火，我好擔心，我唯一可以安撫佢嘅就係我充滿愛嘅雙手。仆街啊！呢個我分唔到係蓄意謀殺定係熱心助人添。嗰日我見到有人跳樓，喺3樓跳落嚟，覺得好危險，又唔係好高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拎咗張電腦凳去接住佢啦。嗰日咧樓上火燭啦，咁啱我係樓下咧，我又唔知咧咁啱咧，我有個充氣墊喎，我係咁泵，跟住就嘗試拯救佢啦。我都分唔到啊，因為佢泵得嚟可能已經太遲啦。榴蓮我一定係蓄意謀殺㗎啦，最低應該係彩薇嘅2分。呢句班長起碼有個物件先，因為雙手咧，你一係就想佢死，一係想你自己死。下一個應該係班長。
4。哦，有希望有希幾好望。喎。啊係啦，跟住就係到九虎啦。 8啊，你8分。你8啊8啊，擺到自己好低喎。係咯。起碼我可以佔住啊。跟住，唉，咁我有個希望係啊。我覺得你高分一定係再高分啲啦。我覺得你高分啲希望唔會係7啩。幾多啊？肯定係九虎啦。哎呀，唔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佢有嘢佔住都好啲。榴你冇嘢㗎嘛？榴蓮我一睇啊，老鼠屎老鼠屎啊！哎呀，我表演題唔啱。表演題都可以㗎。你唔好望住我唔。係圖片題得。有啲踩界啊！大家再諗下做唔做？好。含住一條香腸，最細同最粗。呢題咧，我係覺得好高質嘅，但係咧啲人係最細，一係最細。心係最粗嘅，流晒眼水。咁你就你先啦。我先 OK。使唔使俾啲空間你啊？好嚟啊！我開始啦，我抽筋嘅。南巴子啊，咩事？係啊，好核突啊！可唔可以打格仔啊？ OK，好搞掂。佢喺嗰度攞出嚟，我先唔要。喺邊度攞出嚟先？嚇！哦。 OK，好啊。啊，OK。佢咪係唔要係含喎，唔係咬喎。香腸啊嘛，香腸啊嘛，含啊！你要含到㗎，你要。有人要你睇上黃標啊！含咗唔使上下㗎嘛？你含你做乜嘢？冇人含香腸會上下喐㗎。 OK， 好，分數最細嘅應該係超酸，叻仔喎！之後就係簽仔九虎， OK，very good。之後就係彩眉8分。哇！之後就令人驚訝嘅10分啊嘛9分。 OK，好，下一個。好，嚟啦噃。諗好啦，你咁快嘅？講出一個大家會喺 A 片網站裏面會見到嘅影片名稱，1係最熱門嘅，10係最冷門。哇！冇咁開心先好冇 OK，呢個要諗男人點樣為之好鹹濕， ？Avery 先咯，咁你諗好？好啊。仲有啲唔好意思冇興奮。我有俾你興奮咩？標題啦，呢個係咪標題啦？我嘅 A 片標題係彩眉搜查官，嚇，好難喎！你呢個出嚟。好長喎啲標題，加多少攝啦。望咗未開心咗？機動辦公實戰彩眉搜查官。哇！你對我哋公司啲女我唔同事係啊，我正幻想啊，成日啊，我係根據眼金咁樣望住我唔係，我係根據我當行彩嚟啦咁。趁我的鄰居不在家，我把他的狗操了一次又一次。你諗咗未你？我成個場景都有晒啦，因為下雨天濕透了的人妻上了巴士。哇！我的蕾絲巨雨胸罩被看清透了。屌你識睇㗎嘛？佢識㗎。呢個標題我撳入去，佢真係識㗎。哇！屌你好嘢喎！到我。我嘅片名係繼父外出公幹，我的繼妹在洗衣機裏勾引我。係咪恐怖片嚟嘅？即係點啊？即係佢喺個波透過嗰個圓形嘅玻璃度。唔係啊！你冇睇過呢啲咩？佢會扮 stuck 喺嗰個洗衣機度啊，同埋我特登用咗而家 Pornhub 嗰種譯名啊，即係譯得唔清唔楚咁嘅譯名啊。係啊。 OK，咁我哋就嚟最熱門先，應該係超酸㗎啦。我2嘅。 OK，OK，我都覺得 safe 嘅，跟住就9虎啦。 Very good。
4。 OK，跟住應該就係 Aaron 啦，但個樣咧就擘大咗個口，得個窿。Aaron 係咩啊？Oh shit！你係老鼠屎啦！搜查官都係好熱門嘅喎。搜查官難啲啊！我係9分嘅。哦，係啊，好好啊，你仆街啦，爭2分咋？屌！唔緊要，係啊，表演題啦。沖涼嘅時候啲水啊，個溫度啊失控啊，1咧就係最冰凍嘅，10咧就係最熱嘅。OK，好。彩眉先。OK。鄰居隻狗啊！幾明你做緊咩？ OK。屌你硬係要做呢啲。OK。夠啦。 3、2、1。死撚咗！哇，好難喎！好喎，死啦！今次打埋關到嘅，圖都好清晰。OK，好。最凍我覺得係彩眉嘅3分。 3分。好，跟住之後係冇咁凍嘅，我覺得係Deb 嘅。 9分。你9分？你9分？因為我凍係會避開㗎。哦，因為佢怕凍，係因為我怕凍。就夠啦！最後一粒啦，屌！唔好意思，我而家要急 call 離開台。但係懲罰都係會罰翻佢嘅。 Yes, Stephanie。 Hello Stephanie。 Hello Stephanie，我嚟代班啊！你喺度光顧性工作者，突然間警察破門，你會點樣解釋呢？1係即刻拉你返差館，10冇嘢，安全離開。哦，即係冇關。咁 Aaron 先啦。 OK，其實咧，我係一個物理治療師嚟嘅。雖然佢係一個性工作者，但係我今次上嚟係幫佢醫治佢盤骨前傾。啱啱你入嚟見到我捉住咗佢嘅，其實我係幫佢將佢嘅盤骨移翻啱一個適合嘅位，為咗令到呢個治療更加精準，所以佢係冇着到衣服，而我哋係冇任何不合法嘅交易。幾好喎！好啦，喂，着翻條褲，我哋翻去差館先。都係拉。搭機嘅時候都未着褲。係警察嚟啊！做緊咩你哋？媽咪，好多人啊！媽咪，好多人啊！我做緊功課咋？媽咪唔着衫，媽咪熱啊！要拉就拉媽咪啦，係啦，你唔好拉我啊！到 Jackie，我真係嚟買羽毛球拍嘅咋。咁你條褲係？嗰條褲係我入嚟嗰時，個姐姐就除咗我啦，唔知點解。幾好喎！係咪因為我係女仔，所以我有啲難諗咧？佢哋諗得咁快嘅，就咁樣啦，係我做嘅。冇辦法啦。首先係跳酸先啦。哇！佢都4嘅。哦，死啦 OK。已經完結啦，我啲懲罰啦。嚇？係啊，點解啊？懲罰啦。跟住係破褲咯。幾多啊你？我係狗啊！我係。啊！你係狗，你講你有乜乜嘢啊？可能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你講乜嘢啊？跟住係 Aaron 啊，我估嚇！物理治療師咯。物理治療師咁完整，我係3分啊。3分。因為你羽毛球拍呢樣嘢，所有人都知，咁肯定唔合理。係。咁咪一定拉你咯。好啦，懲罰係啊，懲罰啦，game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遊戲就玩完啦。咁我哋最後係要接受懲罰嘅。屎嘅，你都唔使講啦，坐地食屎。唔准做犯法嘢嗱，大家唔好犯法嘢，手下留情，手下留情。係咁啊！如果大家今日中意呢個 board game 系列嘅話咧，記得留言俾我哋聽，同埋喺下邊留言你覺得懲罰應該乜嘢，咁我哋就會做最多 like 嗰個啦。OK，咁我哋去到呢度就完啦。咁多位，拜拜。拜拜。係俾翻啲屎老鼠屎啊！喂，我真係唔係，還我個清白，我唔係啊，我盡咗力㗎。